大家好，歡迎嚟到 Get Alive， 一個探索真實人生故事嘅頻道。透過分享那些不向命運低頭、勇敢追夢嘅故事，希望啟發每一位聽眾，用自己嘅方式創造你嘅不平凡人生。咁今日呢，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因為尋日我出咗嗰條片之後呢，反應都相當熱烈啊！好多謝大家嘅支持同埋你哋嘅留言，咁我都有睇晒你哋嘅留言啦。原來大家都同我有相同嘅感覺喎，即係同埋咧，你哋好多嘅留言都話好認同我講嘅嘢啦，好同埋你哋都好支持我繼續用廣東話嚟拍片，真係好多謝大家。咁我講嘅馬拉式嘅廣東話，我希望大家聽得明啦，同埋都好多謝大家嘅支持，同埋好多人 subscribe 咗我嘅頻道。咁我希望咧，大家聽多幾條片之後咧，你哋都會習慣我呢個馬拉式嘅廣東話，同埋你哋可以學一啲馬拉式嘅廣東話。咁下次你哋嚟馬來西亞玩嘅時候咧，咁你去食貓山王嘅時候咧，人哋都會以為你係馬來西亞人，而唔會當你係遊客，計你貴啲咁咯。咁好啦，講翻今日我想講嘅一個主題啦，咁我都想補充翻少少尋日我發嗰條片嘅入邊提到嘅一個話題。其實我覺得我尋日係講得比較保守嘅，因為我覺得尋日我講關於小豬羅志祥嗰個評價呢，因為我覺得係我自己嘅睇法，我唔知大家點諗，所以我都唔想即係講得即係好似去講得太露骨，令到大家好似去辣興嗰個火頭咁樣，即係唔希望引起一啲網上嘅評論或者攻擊，或者變成一個去鬧人嘅方向。咁所以我尋日都就係好輕描淡寫咁樣大講，但係後來我睇咗大家嘅留言之後呢，我發覺大部分嘅人都有同我相同嘅感受。咁我就開始覺得其實好多時候呢，喺我哋呢個社會或者職場或者我哋嘅日常生活裏邊，我哋見到一啲唔公平或者唔合理嘅事嘅時候，我哋係咪應該要選擇沉默，還是我哋應該要勇敢去發聲？咁我自己嘅諗法係應該要勇敢去表達，但係個大前提係要 base on 一個好理性、好和平，唔係挑釁嘅方式去表達。所以無論係即係支持張雨晨嘅粉絲，或者係嚟到睇我呢個頻道嘅朋友，我覺得大家都係一班好理性、好成熟同埋好有智慧嘅人，所以我睇嗰啲 comments 全部都係好正面嘅。咁我相信你哋聽得明、分析得到，都唔會話去亂咁撐一啲人或者亂咁批評。咁我想補充翻呢，就係對於成個比賽，我覺得好唔滿意，我好唔滿意即係羅志祥俾張雨晨嘅分數，唔係因為我係佢嘅 fans 特別即係心痛佢或者盲撐佢，而係我覺得你覺得劉洋表現得好，俾20分，我好認同，我都覺得劉洋真係表現得非常之好，係值得呢個分數嘅。但係張雨晨，你睇佢嘅無論佢氣勢、壓場感、造型、跳舞，每一個細節佢都花咗好多心思，佢為咗就係帶俾觀眾呈現一個最完美嘅舞台嘅一個表演。咁呢啲全部都係加分位嚟嘅，唔應該係被扣分嘅。但係作為評審嘅佢呢，佢講嘅理由就係，你好似表現得唔夠放啊，你同啲觀眾冇交流。OK， 我係即係我聽佢嘅評論嘅時候呢，我都覺得你係作為一個亞洲舞王，你咁有舞台經驗，咁用你嘅地位去講呢句說話呢，我聽嘅時候我都覺得 OK， 係你有你嘅一啲睇法嘅。我唔係覺得話因為我係佢粉絲，我接受唔到佢嘅批評咁，我唔會有呢種感覺。我覺得係 OK 嘅，你有你嘅諗法，based on你嘅呢個江湖地位。但係咩令我覺得接受唔到嘅呢？就係你俾黃渤嗰首快歌19分，呢個我就覺得唔合理、唔公平。
我唔覺得黃渤唱呢首站在高崗上唱得好放，或者佢同啲觀眾好有交流咯，我睇唔到咯。所以呢樣嘢我覺得就係唔 make sense 嘅地方，唔公平嘅地方。你可以話張雨晨冇交流唔放，比上你嘅江湖地位，但係你俾黃渤19分，我想問你嘅準則喺邊度啊？呢個係同情分、鼓勵分，定係你個人嘅喜好分啊？所以我覺得呢個嘢係絕對係唔公平嘅。你今日咧坐喺評審呢個位咧，你唔應該用我中意邊個我自己嘅 own preference 去決定個分數，你應該用你嘅專業嘅態度去評每一個參賽者嘅表現。如果你去你去俾一個分數係 based on你自己嘅喜好嘅話，咁不如俾我哋觀眾自己揀咯，使乜請你哋呢啲專業嘅評審啊？咁你嘅評論都冇指標性，冇一個專業嘅基礎，你淨係用把口去講，咁你不如開俾我哋全民投票咯，都唔需要有呢啲專業評審，因為你都唔專業。所以我覺得大會請所謂嘅專業評審，你哋係有收錢嘅，但係你哋卻冇用你哋嘅專業嘅態度去分析。老實講啦，我覺得請你嘅嗰個酬勞啊，都高過阿張雨晨攞亞軍嘅個5萬蚊獎金。佢做嗰3件衫，我覺得都唔止5萬蚊啦，係咪啊？所以我真係覺得唔公平咯。我希望下次 TVB 可以揾一啲專業客觀嘅人做評審咯，因為到最後嘅話，你會害到啲參賽者啊。因為好似今次黃渤攞到冠軍，其實黃渤係一個好低調、好謙虛、唱歌好好聽、好努力嘅一個參賽者。佢攞到冠軍本來係一件值得開心嘅事，但係反而依家俾人哋覺得即係質疑佢啦，或者俾人哋鬧啦。但係其實你諗真啲，唔係佢嘅錯喎，係評審咁樣俾分，害到佢俾人哋鬧。所以人哋拎到咗嗰個冠軍啊，都唔開心啊，係咪？所以如果有中年好聲音4嘅話，我覺得呢樣嘢係必須要改進嘅，就係你一定要去改進你嘅評審制度，同埋你要請一班真係專業嘅評審咯。因為你呢個節目係講夢想，呢一班中年嘅參賽者嚟到中年呢個年紀，佢有幾大嘅勇氣先至可以企上呢個舞台，俾咁多人評論指指點點，佢哋係需要付出好大嘅勇氣啊！咁我希望呢啲收咗錢嘅，即係打份都係一份工嘅呢啲評審，你哋攞咗呢個錢，你哋要對得住自己咯，同埋要對得住呢一班參賽者，因為佢哋嘅 standard 真係好高啊！而我覺得好似啲評審嘅 standard 冇 up to 呢啲班參賽者咯。我覺得 TVB 如果你可以請一啲有專業性嘅評審嘅話，先至對得住啲參賽者，對得住啲觀眾同埋成個節目咯。咁中年好聲音4呢，大家對於嗰個評審嗰個 panel， 你哋會有啲乜嘢期待呢？或者你哋會覺得即係中年好聲音3嘅嗰啲長駐評審咧，你哋覺得佢哋邊個係即係你支持佢哋去 advance 去到下一屆，定係你覺得有邊幾個評審你覺得佢哋係真係做得唔係幾好？下一屆唔想再見到佢哋啦，都歡迎大家喺下邊 comments 嘅。咁不如我哋先由肥媽講起啦。咁我覺得肥媽咧，佢唔係一個評論 technical 嘅評審嚟嘅，佢係好似一個現場嘅氣氛推手啊，佢係帶動現場氣氛啦，同埋節目效果嘅。
所以就即係有佢嘅 comment 就好似冇咁悶同埋比較搞笑咯。咁第二位咧，我就會先講海兒啊。咁海兒咧，佢就係顏值擔當啦，靚女同埋後生。咁我覺得節目組揾佢入嚟咧，某程度上係想平衡嗰個年齡層。咁因為成班嘅評審都比較年紀比較大啦，同埋呢個係個中年好聲音啊嘛。但係參賽者其實都唔係話好老嘅，係35歲以上，所以變開佢哋都要吸引一啲年輕嘅觀眾嚟睇呢個比賽。咁你揾一個後生同埋靚女嘅評審嘅話，我覺得對於吸引唔同年齡層嘅觀眾係一個好好嘅 strategy。咁講到評分方面啦，覺得海兒都做得唔錯。我覺得佢嘅評語都好專業咯，分析都好有 point。做得唔錯，我覺得。跟住第三位我會想講張佳添。我對佢嘅感覺就係又愛又恨，因為我覺得其實佢係一個都幾出位嘅評審，因為佢有自己嘅 YouTube channel， 佢都幾有即係幾有分享欲嘅。但係有時候佢講得好，有時候講得唔係咁好啦，我覺得。我對佢嘅感覺，我覺得佢係一個有熱誠嘅音樂人。但係有時我覺得佢嘅評分標準唔係咁 consistent，譬如我覺得有一次就係有一場比賽，佢全部人都俾19分，好唔好都好都俾19分，我覺得就即係你 get 唔到佢嗰個評分標準喺邊度，所以我就覺得唔係咁專業咯。咁我仲覺得有一樣好搞笑嘅嘢，就係我唔知大家有冇發覺咧，喺嗰個總決賽嘅時候阿 Team Sir 咧就俾阿張雨晨20分啊！我覺得佢仲特登講，雨晨你記唔記得啊？我係從來都冇俾過你20分嘅，我係留喺今日先至俾你啊！我覺得佢講嗰句嘢嘅時候，佢表情好搞笑，同埋我覺得好似有啲此地無銀。我唔知大家有冇同我同樣嘅感覺，因為我覺得佢好似喺度解釋或者同自己平反可能好似有啲想點樣講補飛咁嘅感覺。我覺得可能之前佢俾太多人鬧佢，俾全部人19分，所以佢特登為自己平反咯。但係就係based on一個咁嘅嘢咧，我想講嘅就係，其實咧，如果你俾分數咧，你係based on你好專業嘅一個標準去評分嘅話，其實你唔需要理人哋點睇或者點講嘅，你就會可以夠堅持、夠專業同埋問心無愧嚇。咁所以咧喺呢個總決賽咧，我覺得Team Sir 咧好似有啲想補飛同埋特別內疚，呢個係我自己覺得啦。所以佢喺總決賽就俾雨晨好似差唔多每一場都20分啊，好似想補救之前冇俾過雨晨20分嘅呢個遺憾。可能我覺得佢好似有啲內疚咁嘅感覺。咁最後一個咧就係周國峰啦。咁我覺得周國峰係咁多位入邊，我覺得佢係最專業同埋最中肯嘅一位評審。我覺得佢好低調同埋好很內斂好內斂啊。但係佢又唔係話係嗰啲嚴肅嘅喎，我覺得佢講嘢好有深度，好有內容，同埋佢好中立啊。佢可以好堅持自己嘅一啲意見咯，佢唔係一個容易受人哋影響嘅一個評審，我覺得好好啊。因為我覺得你做一個評審咧，你唔應該俾你嘅情緒牽動啊，你亦都唔應該受到其他嘅聲音嘅影響，你應該憑自己嘅專業嗰個標準去打分。OK， 咁喺咁多評審當中，我覺得周國峰係有做到呢一點嘅。
雖然我唔知道佢本身嘅背景係啲咩嘢咯，但係咧，好似聽講佢以前都係做一啲高層 DJ 之類嘅。咁我唔知佢有冇受過正統嘅音樂訓練啦。但係我覺得個評語係好中肯、好客觀、好有深度同埋好專業嘅嚇。跟住譬如話肥媽，我覺得佢應該都係冇受過對啲專業嘅音樂嘅嗰啲訓練。但係有時肥媽咧，佢為咗做節目效果咧，佢就比較誇張少少啦啊！但係周國峰咧，佢都好風趣幽默，但係佢又唔係好浮誇㗎喎，所以我記得我有一集我睇到佢嘅評分，好似係評陳子瑩唱《心有獨鍾》嗰一集。嗱，頭先首先你第一次唱《單單為你心有獨鍾》咧，嗱，我唔記得你幾多歲啦，但係你突然之間可以跌到落去18歲咁，你係唱到，而嗰件事咧係唔會令到我覺得話，唔係嘛，你領悟嘅時候咧，我睇住佢評分之後咧，我就即刻被佢圈粉，因為覺得佢評論真係好搞笑，同埋我睇嗰一集睇佢個評論嗰一 part 咧，我就睇咗好多次，因為真係好好笑。所以咧，如果要頒一個最佳評審嘅 MVP 咧，我一定會係頒俾周國峰嘅。咁你哋大家心目中嘅最佳評審 MVP， 你哋會頒俾邊個咧？同埋喺下一屆嘅中年好聲音4，你哋會想邊個做評審？都歡迎大家喺下邊 comment 啦。咁我哋今日嘅分享就到呢度啦，我哋下個影片再見啦，拜拜。仲有如果你哋覺得我嘅分享都幾有意思，或者你都幾中意我嘅分享同埋我嗰啲見解嘅話呢，咁我都好希望大家可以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咁對於我嚟講係一個好好嘅支持同埋鼓勵嘅。咁多謝大家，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